Hello，各位歡迎翻嚟我嘅頻道啊！我係大魚頭解說啊。咁我哋繼續睇翻，接住上一期啦，睇翻 KPG 嘅呢場比賽係一場高額嘅國際賽啊，有一眾嘅中國選手同埋咧美國啊，係咪比利時啊？定係比利時咩？Victor 係比利時好似啊，同埋中國香港嘅 Elton 啦，係 Elton 啫。睇翻呢手牌啦，一對七，黃葉應該要開始噶啦。你淨係一個平 call 啫喎，都冇貿然咁進攻喎。Tom DeWong 亦都係一對九嚟嘅。咁全部人都入嚟睇下牌先啦。咁有人爭冇辦法睇噶啦。咁直接棄牌。咁剩低4位選手嚟睇翻牌嘅。睇翻牌面係點樣咧？發出嚟。咦 ？Elton 係 AQ 唔係喎，未有翻牌前都嘅戰鬥未有結束嘅喎，真係睇漏眼添。Elton 真係 raise 咗一把嘅 AQ 同花，咁 K34翻牌 K34好似形勢不容樂觀咁喎，好似持續進攻啦。Ace 仲係咩嚟嘅？仲係好強嘅。嗱，2萬又繼續入去啦，咁佢扮演嘅係個咩角色咧？我會有咩牌咧？可能中咗 Q 嘅喎，中咗 King 嘅喎，咁嘅意思話俾你聽。咁係 King High 嘅牌面咩？咁係裝緊喺度扮緊係咪？咁黃葉呢對七對住對方可能係一對 King 喎，咁要唔要繼續啊？抵唔抵抗啊？都 call 住咗㗎啦，咁 Tom DeWong 咧 ，Tom DeWong 呢對九，都跟埋入去啦。喂，呢手牌兩對，咁 Tom DeWong 兩對，黃葉亦都兩對，咁 Elton 冇嘢到，咁check 睇下先啦，咁睇下大家咩反應先。咁佢亦都暴露咗佢嘅牌力，可能係唔係幾好㗎啦。咁呢個動作嘅話。咁黃葉咧，黃葉點樣睇咧？黃葉兩對咁肯定係跟入去噶啦。但係問題係牌面上面一對 King 嘅話，如果中咗張 King 咁咪弊家伙咁係咪？3 bet 到3萬2，試你先啦，試下你班友點回事先。咁係咪 Elton 想做一個 check raise 咧？咁專登等你嗰個，睇下你班友咩牌力先，我再嚟打翻一槍你。咁 Elton 咪 Tom DeWong 肯定係會跟嘅，起碼係跟上去嘅3萬2。咁睇翻，Elton 唔搞啦，冇嘢到啊，冇中牌啊，走人係咪？咁剩低2對嘅，咁呢排黃葉可能會瀨嘢啦，呢次。而家1對7，牌面上面係一對 Q， 咁但扮對方唔係。就算對方如果亦都係2對，而唔係有傾嘅話，咁都好辦事。過牌啦，打唔過，睇下你點樣搞先啦。呢手肯定咩噶啦，打夠大嘅，就算唔攞到價值，都要嚇走你啦。呢次係咪？試先，幾多啊？係，唔搞啦，唔啫，咩啦？冇咁無風險啦，大家睇下啦，聽天由命啦咁。好，喂，真係唔錯喎，幾手牌上一期到依期都打得相當唔錯啊，好似輕易咁就攞低咗幾手牌。呢一場亦都有2條魷魚喺手噶啦，真係。冤家牌1對7對1對9，咁你攞冇辦法喎。牌面開到一對 K 出嚟咁，係咪？真係都好大嘅風險啊，都鬥唔過添。好啦，我哋睇翻下一手牌。又嚟1對9，呢啲牌係咪冇洗亂啊？係咪？又搞埋晒啲咁嘅嘢嘅，一模一樣係咪？A King call 入去啦咁。一啲黃咧就首先係 raise 到1對9啊 ，raise 到咗6000嘅啦。做咗個隔離家住下先啦，咁首先開始。咁你對 Ace 黃葉呢手牌不得了啦，咁呢次
呢個起手牌非常之強啦。點打點打，3 bet 到3萬，唉，胡鬚佬冇辦法睇。SD 王呢手咁嘅打法，走啦，唔好諗啦。佢喺度諗緊對方有乜嘢啦，肯定可能係啲好大嘅俾自己，但係喺小細盲位嘅話，咁佢會覺得佢對方係咪喺度扮嘢啊？咁要唔要打啊？要唔要跟啊？諗下諗啦。SD 王咧都係非常之理性嘅選手嚟嘅，比較難上頭啊。個頭亦都開始有少少光光地㗎啦，啊 SD 王啊，可能難上頭啊，亦都係咁樣啦，太過光滑得滯。嗱，諗到頭髮都甩咗唔少㗎啦，呢次嚟啦，跟住直頭 all in 添，1對9 all in，呢次黃葉係會跟佢嘅，我覺得啊，呢手咁嘅 Ace 唔跟你有咩牌咁大啊？我最大嘅一對當對灣咧，當對灣算啦，唔好搞啦。呢手 all in 有啲犀利啦，真係唔信邪啦，我不甘寂寞啊 ！SD 王純粹係不甘寂寞啊！我攞到1對9係咪？我唔信你邪噶啦，我要將你扼實喺搖籃當中啊！哇，好大啊！260萬啊，200幾啊？唔係26萬啫。唔係200幾萬，嚇死人咩？26萬就夠晒皮啦。個底池嚟到咗30萬2400嘅。點睇啊，湯到幫？諗下，冇諗啦。AK 大晒咩？真係純子面啊！喂，死火啦！呢次可能中招啦，3加。哇！呢鋪唔係嘢少啦，110萬嘅底池啊！好啦，我哋睇翻黃葉呢手肯定會跟入去嘅，一對 AC 冇理由唔跟嘅，最大嘅隊。睇到黃葉 show 出嚟咁嘅牌，睇到呢手梗係開一次嘅咋，開一次嘅咋真係。你鄧老闆話你睇湯寶灣要唔要開一次啊？咁啊，大家都同意先開一次嘅，翻咪10K 62咁中咗張 King 冇用，冇辦法啦，真係最大嘅一對 AC 咁黃葉打晒，呢度成百萬嘅底池，3加都咁。硬淨係咪？湯到翻執翻少少自己嗰啲多出嚟嗰啲籌碼啦咁。SD 王直接清空咗啊，都好鬱悶㗎啦！睇嚟呢鑊嘢，我哋一隻狗嚟睇碰下運氣嘅，不甘寂寞，點知真係要咩啦？清場啊，仲已經補咗啲籌碼啦，已經上嚟啦。SD 王可唔可以再咩啦？喺水下好耐時間啦，可唔可以再打翻上嚟啦？翻少少籌碼係咪？好 Q 落同花跟翻落去 SD 王，咁到都冇辦法咯，少咗好多籌碼咯。J5 開入去 ，J4 都開入去，黃葉冷靜下係咪？都要入去睇下咩？真係要睇下咩？52咁都入去睇啊！1對7啊，大盲位7啊！睇啦大SD 王好似情緒唔係好對路咁，好似1對4喎！哇，黃葉咁旺，人氣咁旺咩？手牌咁旺嘅係咪？中咗3條喎！又要咩噶啦？睇下 Q8 咁到汪唔信邪啦，開一槍先扮下嘢，隔離加住1對7 1對4，大胡鬚會跟噶啦。SD 王嘆口氣，將手入埋，算啦，冇辦法啦，真係運氣不濟啊！
黃葉啊，轉牌一張3啊，亦都冇問題嘅。唉 ，check 啊，貪到灣都冇辦法啦。呢手牌可能啊胡鬚佬會中瀨嘢啦，呢次中招。咁我哋睇下後邊係咩狀況啦。嘅5000，可以細細地加下啦，等你班友引你班友。點樣啊？大胡鬚就 call 住噶啦，肯定會。唉，Tom 到啊，我明智咁選擇咗棄牌嘅，放棄抵抗啊。咁呢次胡鬚佬會中招噶啦，最後出咗張10，冇咩改變嘅形勢，係弊家伙啦。check 咗下佢都睇下對方咩來路先，可以咁樣一注進攻嘅。最後，都唔係拿得好大啊，係咪？幾多啊？2萬。加住一個2萬，胡鬚佬點睇啊？佢好輕易可以跟牌嘅，呢個太細啦。但係佢要唔要跟呢？冇怕。佢係2對嘅，2對佢會跟嘅，或者佢都仲可能會加注添。胡鬚佬好耐都冇入池啊，入池率好低，唔打啦，你咁樣一注咁樣啄住嚟打，算啦。咁啊，到底係咩牌啊？咁肯定係有啲嘢到嘅，咁真係有嘢到嘅。好在佢唔跟啊，呢手牌起得靚啊！好，我哋睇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歡迎關注一下啊，一齊嚟睇下比賽。